參觀完今次嘅 exhibition，我覺得同 Vivienne Westwood 最有共鳴嘅一個特質就係去打破框框，但係又忠於自己啦。因為今次其實睇到好多一啲珠寶都係同一啲傳統嘅珠寶設計係好與別不同啊。咁就好似有個感覺，好似我自己嘅舞台嘅一個感覺啦，都係一個push boundaries 啦，但係都要忠於自己嘅理念咯。最近有好多你哋成員都輪流有過嚟澳門啦，係自己會唔會跟住落嚟都有啲嚟澳門嘅計劃？哦，哇！呢、個咁 exclusive 嘅，會啦，嚟緊都會再嚟多次澳門啦，就喺一個我最開心嘅一個月份啦，咁就會嚟澳門做一個好特別嘅一個演出啦，咁樣咯，係啊，所以 stay tuned 7月啦，我想問下你平時嘅呢一次嘅造型咧，有冇花啲咩小心思？因為呢個造型咧，其實係以 Vivienne Westwood 嘅一個經典作品為一個中心啦。咁所以今次呢個造型都係我好少喺公開場合會着嘅一啲感覺啦，有一種叛逆、慵懶、舒適但係有型格啦。咁就着咗一個好 classic 嘅一個 statement T-shirt 啦，咁同埋一個 builder trousers 啦。咁我最中意係呢一個小點綴，就係佢呢條褲咧係一個開腰式嘅設計啦。咁所以有一種好舒服但係又好有型嚇。如果以你嘅角度咧，攞15秒，總之你攞你嘅角度嚟想同推介一啲你嘅歌迷啊、fans 啊睇呢個展嘅話，你會點樣推介一下？用15秒去你如果，OK。以你嘅長短冇問題。OK，希望神徒你哋 enjoy 喺澳門搞嘅 Vivienne Westwood 嘅珠寶展覽啦，因為佢真係會令到你大開眼界啦。而我今日都真係因為佢而啟發到好多我對嚟緊未來嘅一啲造型啦，甚至係舞台服裝設計啦，一啲嘅小心思啦，係啦，咁所以係啦，大家快啲去睇下啦。你同西泰學團隊嘅合作當中係有冇咩有趣嘅或者係難忘嘅事情？今次同 Vivienne Westwood 嘅 team 啦，所有工作人員啦，成個團隊嘅見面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榮幸啦，因為可以見到成隊 team 嘅本尊啦，佢哋本人啦，其實係大家都好熱情啦，好熱情於佢哋自己嘅一啲事業啦，成個 jewelleries 啦，甚至係成個 fashion business 啦，大家嘅傾談都好開心啦，而我一見到佢哋，我即刻忍唔住要去講我啱啱去完 exhibition 嘅一個好興奮嘅感覺啦，因為真係今次嘅展覽係十分之宏偉啦，而且係好多 archive 係大家呢一世人只會見到一次啦嘅咁嘅機會啦，係咁所以係咯，好難得咯，好榮幸可以今次嚟到呢度。Thank you。